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我飛碟啊！咁好耐未試過拍片抽 PAD 啦，咁點解突然間今次又要再抽呢？係因為富士見個合作又再開始啦。咁其實今日我拍片嘅時候，佢個合作已經都過咗，我諗都成四五日。咁其實之前一直我都有啲草落嘅石係抽緊嘅，但一直都唔中我最中意嗰只。咁係邊一隻呢？其實我而家係想追翻咧，揾翻先。冇錯啦，就係呢一隻啦，歐飛。咁佢啱啱新合作，即係今次新合作翻嘅時候咧，佢有一個新嘅進化就係呢一個戰術藝術品啊，戰鬥藝術品歐飛。因為佢有兩個角色咧，好配我而家新一個隊長。咁係邊一隻呢？就係上對上次合作嗰陣時抽嘅其中一隻嚟嘅。咁嗰次其實我係好無意之間抽中咗。就是呢隻啦，咁佢自己本身亦都有呢兩個暗兩襟寶有加成，咁所以咧我就好想再抽多一次歐飛，睇下可唔可以夾落去係個火力大啲啊，好用啲啊。咁就算其實歐飛唔係入隊都好，其實佢本身嗰個武裝獨腳龍文章咧，其實都好啱我用嘅，因為其實如果擺落去咧。佢嗰個技其實係99 turn 暗珠少量加成，咁所以我好想要佢，但係我一直我都抽唔到啊！近期我試下睇下拍片可唔可以有翻啲運仔俾我抽中呢只，唔講咁多啦，直接開抽啦。其實我驚係中其他嘢啫，其實最主要係今次我有13抽，希望。我可以抽到啦，我即中我就停噶啦，我會流石噶啦，除非咁好彩，第一抽就即刻中。睇下第一抽咩嚟先？所有嘢都系轉蛋啦，因為佢系六星起跳啊。點解會係你呢？中介雖然佢都幾啱我用，我睇下佢新嗰個進化先。啊，點好呢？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呢只，因為其實之前我有佢嗰個哈姆類似哈姆太郎嘅武裝，其實佢呢個係幾好用嘅，因為有防雲、有眼鏡、有加血、有加攻。咁佢新嗰個武裝，三個加血強化，兩眼鏡，一加自己加血，OK 嘅 ，OK 嘅，估唔到第一抽就中七星，繼續落去，我諗應該會中到歐飛啊今次。唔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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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！唔係你繼續，而家跌親都係轉蛋嘅，因為佢七石呢啲咧坐底六星起跳啊嘛。啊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啦，又係七星，但係唔係好想要你噃，因為我水隊冇乜人，不過佢武裝係幾好嘅。唔錯唔錯，兩而家三抽有兩隻七星，希望呢個運勢可以繼續。我覺得拍片對我嚟講係有幫助，我唔拍片抽親都係冇用，但係拍片起碼而家，咦 ？OK 喎，唔錯唔錯唔錯，四抽三七星，睇埋呢個武裝先，睇下有冇先。真係放木隊用嘅啫，不過有三個九同，一個追打，一個大手指，一個大 skill boost， 中規中矩，唔錯唔錯唔錯。喂，繼續繼續繼續，喂 ，OK， 電話仲有九抽，應該可以追到隻歐飛啊！啊！真啊！都唔知話我自己好彩定唔好彩好，唉，買咁啲嘢先要，唉，陰呢個唔要，呢個唔要，呢個唔要，好，跟住買多呢隻，啊，繼續繼續，仲有八抽，應該你俾一隻歐飛我就夠噶啦 ，OK， 俾多一隻我就夠噶啦。
唔緊要嘅。喂喂喂，點啊 ？OK 嘅，都係隻七星，我都 OK。因為其實今次七星是可以轉武裝，其實不曳的，我覺得全部可以的。繼續一隻歐菲，歐菲嚟 ，Come on baby！ 哇，繼續仲有五抽，應該得嘅，俾啲運我 ，Come on 嚟。又是一隻七星，但是不是歐菲。OK， 嗯，我接受。我睇下進化咗係點先，睇下進化咗好唔好用先。可以入到格龍飛嗰隊，我 OK 嘅。油門，等先啊！我而家即係抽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九抽。九抽我裏面而家係有一二三四五六。六隻七星，算是個率 OK， 算個七星率 OK， 最後四抽，我望我是一隻歐菲嘅啫，我開始覺得絕望，其實我知道不曳的，其實今次 我的手是 OK 的，最後兩抽我這一刻我真的不望了，啊救命啊，歐菲歐菲歐菲啊，拉屎了，拉屎了，最後一抽，如果你抽歐菲的話要未結局，冇啦，咁就完曬啦。諗住拍片可以抽到歐菲噶嘛，因為其實歐菲係我最想要嘅一隻嚟噶。但係我知道唔差，十三抽裏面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十三抽七隻七星，其實圍埋個率係50%。我當打個和啦，我唔可以話贏嘅，當打個和啦。因為其實有三隻。是可以，其實不是啊，其實呢只我都可以入到隊嘅。其實我砌一砌先呢個，但是中到呢一隻同埋兩隻中介 OK。其實中介就算我不入隊都好，我可以變武裝，因為其實佢今次有少少特別，因為原本佢武裝是哈姆塔隆嘅啫嘛，佢而家有一個新武裝就是呢個 ARK 八，其實很老實講，我覺得佢呢個武裝就一定係冇我所謂呢個哈姆塔隆咁好噶啦。咁但係蘇花試下咯，睇下佢新進化。其實因為佢本身中介新進化嗰個，我真係未必入到隊。三個親吉普，一個追打，其實都可以試下入落我嗰個新隊度睇下點樣。因為其實佢有一定火力嘅，我相信。因為如果我而家呢一隊，佢係可以好容易就 push 到上去七 combo 以上，因為其實佢只要兩色同時攻擊兩個暗 combo 就半減，再加多三個 combo 嘅加成，咁即係前後就變咗有六 combo 加成啦。係咯，咁好容易 push 上去七 combo， 咁所以其實中介我諗應該都可以有用嘅今次。啊，我仲諗住今次拍片可以抽得好啲。個運好啲，可以抽到最少一隻中介啊！當打個和啦，今次起碼有七隻七星，咁好咯。咁今次呢條片到呢度為止先，係啦。呢條片有少少無聊，我知道，因為我想試下借下拍片嘅威力，睇下有冇個好有冇個好運可以過抽到啊！唔緊要，都好嘅，有七隻七星，嗯，打個和啦。好，咁我睇下遲啲合作，我仲會唔會抽，或者我會唔會試下做一啲隊，試下打下二型咁樣。
其實一好老實講，而家 PAB 我係少打咗嘅，咁睇下嚟緊會唔會打翻多啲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期片到呢度為止先，我哋下次再繼續啦，拜拜。